台咧，而家種翻啲瓜果咧，之前死咗，咁呢度咧就依家新種翻㗎，呢啲就辣椒仔啦。咁呢排咧過咗龍舟節之後，端午節之後咧啲雨水就好多，咁辣椒仔咧就驚俾啲雨水咧。因為辣椒就唔中意濕㗎嘛，太過濕冇計啦。喺上面整咗一個簡易嘅遮雨棚，就唔係遮陽棚。咁呢啲係透明嘅膠紙嚟嘅啫。哦，又開始落啦，又開始落啊！今次落雨。呢度啲青瓜，哦，青瓜長勢就好鬼靚啊！哇！呢條已經係青瓜已經摘咗好多條嚟食啦。你睇下，開始喺度揼緊魚啦。拍完片嗱先走人啦。好多條青瓜，啲花又開得好鬼多。我哋呢盤呢啲生菜同埋啲薑生得唔錯。好啦，切啦，落大雨啦〜